咁而家我做個示範啦。咁開咗 Go High Level 啦，個 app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張單。OK，開呢張單啦。咁就畀錢啦，揀 payment cash 啦。咁冇嘢啦。咁test 啦，我話畀你聽，呢個係 test 嚟嘅。OK，開咗張單啦。OK，睇返呢度出咗嚟啦。張單係43號，43號單，啱啱出嘅10月2號5:43分44秒，搞掂。成個過程全自動。